前面係車嘅入口，車就停喺路邊度。喺呢度停車係要俾錢嘅喎，一堂車就10蚊雞。晨早流流7點鐘，我哋就到咗目的地。點解咁閪早嚟到啊？係因為我哋唔想同人家爭停車位。如果唔係，你淨係遲少少啫，分分鐘你同車停到冇雷公咁遠。由於今次嘅行程就比較短，所以要提早。視頻一開始就要俾你哋知道，今次我哋嘅 leader 係邊個？佢就係我哋今次嘅 leader 啦。你睇下佢嗰個賤格得嚟又慘明嘅樣，真係越睇就越中意。有陣時發夢都會發到佢，跟佢一齊行山。點完名就要做啲例牌嘢。喺呢度 briefing 完7點半，我哋就話出發啦。今次嘅 group 都幾多人一下㗎，揦埋都有40-50條友。好啦，出發！視頻一開始繼續講翻關於停車嘅問題。喺呢度停車呢趟車就最好唔好泊到咁高出，因為附近有工程嘛。有工程嘅地方就即是話會有好多羅哩出入，你知啦。如果真係一個唔好彩俾個羅哩揩撚到一下，羅哩就冇咩事嘅，但係你同車就陰公豬咯，分分鐘你仲冇受報添。由停車嘅位置順住條馬路行入去，喺你嘅右手邊會經過工程嘅位置，過咗呢個工程嘅位置行前啲，喺你嘅左手邊有條路仔可以行落去條河邊，順住條河行到篤。呢段路程你可以選擇唔濕嘅，但係當你行到篤嘅位置，需要 cross 過去對面河嘅時候，咁你就冇得揀啦，因為呢個 trip 係水路為主，就算嗰陣時你有幾撚唔甘願，你都要行過去。如果唔係，你就可以收隊噶啦，唔通你仲以為真係有人可以孭你過去咩？過咗條河就要行一段山路，真係一段嘅啫，想行多啲都冇噶啦。然之後就要穿翻出嚟另一條河邊度。哇！呢度嘅環境睇到都覺得舒服。呢度嘅河水就比較急啲，行緊呢段路嘅時候，大家要小心啲，因為有啲石頭嘅位置會比較滑。由頭先我哋行第一條河開始，行咗差唔多13分鐘就會到別心 waterfall 最經典之一打卡嘅位置。有好多人過嚟呢度，可能就係為咗過嚟體驗呢個地方，好似講到好靚神秘咁。等我帶你去睇下。睇唔睇到啊？冚唪唥人就係為咗過嚟呢度睇呢兩個坑渠窿啊！估唔到而家嘅人係中意啲咁嘅嘢嘅。不過講真嗰句，喺呢度影相又真係幾靚一下嘅。哇！你睇下我嘅 leader，為咗幫大家影相，真係豁出去噶啦。打完卡影完相，我哋就話要從呢個坑渠窿穿入去，過去坑渠窿嘅另外一邊。講真嗰句，如果你叫我一個人行過去嘅話，我真係唔敢，真係累。但係成班人就唔同呢，嗰個心就冇咁熱。由坑渠窿行到出嚟，順住條河行入去，大概1個公里左右就會到瀑布嘅位置。當然啦，今次我哋過嚟別心waterfall，主角都係為咗過嚟瀑布呢度，唔通真係帶你嚟行山咩？一路行入去嘅時候，呢度嘅環境俾我嘅感覺好乾淨，風涼水冷係唯一一個缺點啫，就係當你每一次要過河嘅時候，都有好撚多沙走入你對鞋入邊，尤其是係我呢啲着鞋唔着襪嘅人，真係過每一條河仔都係受罪啊！冇辦法啦，呢啲叫做自己攞嚟賤嘅啫。行緊呢段匙羹路真係好有藝術嘅感覺，呢啲匙羹嘅路你哋要小心啲喎，因為踩得唔好真係好容易仆親㗎。話冇咁快眨下眼嘅時間，我哋就話到咗瀑布呢個位置。呢個瀑布唔算好大，但係夠你玩㗎啦。別心 waterfall 呢度有陣時會見到有人喺個瀑布呢個位置做 abseiling 活動。abseiling 活動係乜撚嘢啊？你 search 下睇 abseiling，咁你就知道㗎啦。我唔知道你係邊度嚟嘅勇氣，視頻可以堅持睇到家陣都仲未閃水，真係要俾99個 like 你哋。其實而家都已經要接近視頻嘅尾聲，嚟到呢個咁特殊嘅地方，我就唔帶你哋去揾靚嘢食啦。今次我哋係要喺瀑布呢個地方野餐一下，咁先對得住我哋今次嚟嘅行程啊嘛。咩都唔使諗，首先煲翻個熱水，沖翻壺3合1白果啤你飲下。等我嘆杯白果啤先，對住個瀑布真係好閪爽噶喎。飲嘅就解決咗，當然食嘅就肯定有噶啦。首先準備我哋嘅雙頭麵，煲滾咗嘅熱水就將個麵抌落去，煮大概6-7分鐘，煮腍咗，然之後將啲水倒撚晒佢，麵就放埋一邊備用。跟住就打開我哋珍藏38年嘅豆豉鯪魚，放落個煲度炒香佢先，然之後再加多2條辣椒仔落去。哇！呢個時候嗰個味道放完幾10尺都聞得到，真係唔係同你開玩笑噶喎。然之後有條件嘅就加多2棵菜落去一齊炒。閒時豆豉鯪魚撈飯都
已經好威水㗎啦。而家仲要加多2條辣椒仔，都已經覺得好奢侈㗎啦。仲要加多2棵菜落去一齊炒，呢啲係咩啊？呢啲就係奢侈得嚟夠兩字。好啦，搞掂晒啦，將煲嘢倒落去個麵嗰度撈勻佢，一定要撈得夠勻勻。豆豉鯪魚麵，齊佢齊佢。連個天都俾我哋感動到，落緊雨，食住熱辣辣嘅魚，爽！唔係你拗柴係咪？人哋拗柴，人哋拗柴，邊個拗柴？跌到啊！邊個？你定佢？